屋企就得我一粒仔啊！我上面仲有5個家姐啊！即係講到呢度，你應該明我想表達啲咩啊？5個家姐啊，咁你嘅意思咩意思啊？即係話我係潮汕人嚟㗎。潮汕人係啊，我潮汕話。我就得粒女吊霜啦，吊霜啦。咩？直播間係咪都有啲潮汕人啊？哦，潮州人嘅英文咁講嘅咩？吊霜啦就係即係我哋嗰度咧就好在意，即係你嘅意思即係吊霜啦，吊秋啦，是不是？係啊，潮汕啊嘛，潮汕就係吊霜啦啊嘛。係啊，我哋嗰度好在意呢個傳宗接代啊，母後為大啊。明白，吊秋啦，你講啊。潮汕係所以咧我就夾喺中間即係好難頂咯，真係一言難盡嗰種。但係為咗我老婆咧，我係一直喺度敷衍緊我父母嘅。但係咧點講咧？依家咧我父母咧係咁喺度催我啊，催到我真係好煩咯。唔係啊，其實我想問你一個問題，你係咪真潮州人定係假潮州人嚟嘅？係啊，真定假？真係嘅，只不過係我喺廣州、深圳呢度做嘢，喺出面做嘢。人哋講吊超冷，你講吊臭冷嘅？吊刷冷，我係汕頭嘅刷頭。哦，唔好意思。汕頭係講刷頭㗎嘛？一講吊臭冷咧，我又讀咩音喎？係咯，咁係啊，所以我懷疑你咧係學人哋講嘅。唔係㗎。咁因為我講下小圓姐姐講潮汕話俾你聽好嘛？好。我哋平時講1蚊2蚊，直街挪街，1號2號直格挪格，就係你呢個語咧。1號2號啊？唔係，因為我唔係講正題，因為咧我平時聽呢啲條蕉冷咧，佢成日講條蕉冷噶嘛，佢話條臭冷，咁我咪覺得佢係乜嘢咯，即係以為佢講大話咯。即係唔係好標準咯？可能即係喺廣州啊嗰啲咁嘅做嘢做得多，廣州話可能講得仲正啲。你一講咧，我就講咗咧我哋作為廣府人嘅嗰啲比較粗嘅俗語嘅，因為呢句話。我正常。好多人都唔知我講乜嘢嘅，如果有人知我講乜嘢嘅，你又可以打個1啦。如果唔知嘅就算數啦，我埋喺心裏邊，我擁埋佢呢句話，我從此唔會講屌臭啦。你繼續講。即係當時咧，我咪好煩嘅。前一排咧，同朋友出去飲酒啊，飲醉咗，咁啊，將我朋友公司嘅一個女員工啊認錯咗係我個老婆。好似樣嘅咩佢哋？都有7分啦，7分似咯。即係潮州話有句7分天注咩3分靠打拼，7分天注定7分靠打拼啊！所以你就將佢變，即係點講咧？將佢變成咗，即係錯誤認咗係邊個係咩？係咯，兼且你知啦，飲咗2杯咁啊，咁容易咁。唉，知啦，飲咗2杯咁就同佢發生咗啲關係咯。兼且最弊嘅係真係一夜中招啊，舐咗嘢啊，有咗啊！即係當時佢問我點算喎，我講真，我真係又開心又驚咯。其實咧，我覺得咧，其實你連我老實講，你呢度咧係咪好多人識得你嘅喺呢個直播間？因為你咁樣去講吓，即係你咁樣去講咧，好牽強嘅。點講咧？你話俾我知，你飲咗少少8+1，你可以認錯自己老婆。我係呢度先至打個問號，你肯定有好多親戚朋友入咗你哋直播間。點講咧？當時就真係認錯人咧，阿小圓姐姐。係咪咁容易認錯啊，大佬？哎呀，男人啲嘢真係有時點講好咧？就當我認錯啦，認錯咗啦。我啱先問咗你幾次，你就當你認錯，好算啦，當你認錯啦。咁直播間嘅朋友仔，你哋有冇認錯人啊？點解我要遮住佢呢句話咧？就係咯。你繼續講啊，唔好意思，因為咧，我有時候咧，我突然之間咧，我會諗到好多嘢，好似啱先個條叉冷咁樣。
唔係即係咁樣啊！我做咗呢件事之後咧，我係覺得係對唔住我老婆噶，畢竟咁多年啦。咁但係我又開心係因為咧，即係還咗父母嘅心願啊！因為老人家就好在意傳宗接代呢家嘢噶嘛。即係我雖然係大過嗰個女仔好多，人哋咧又未結過婚。佢同我講啊，佢雖然對我係有好感，但係佢都唔想破壞我個家庭咁嘅，而且佢都唔捨得夾咗個細路啊嘛，所以佢係應承我話生完個細路咧就走噶啦。嗱，只要我善待嘅我哋嘅 BB 咁就得噶啦。即係你嘅意思即係佢話佢可以不顧一切，佢可以做瑪利亞，佢可以將呢個小朋友咧俾咗你哋，然之後咧佢曲街拜巷咁樣生完咧就曲啦。可以咁講啦。咁佢真係好，佢真係天使嚟噶。如果係咁樣嘅問題係，我哋直播間有幾多個單身狗啊？你話俾我知，佢同你好熟嘅咩？唔係咁，有都有咗啦。咁如果唔係好熟嘅，咁我問下直播間嘅朋友仔，你哋有幾多個單身狗冇後代㗎？如果咁樣嘅話，咁佢個個同佢生一個，咁仲得了？如果咁樣嘅，咁哎呀，唔有都有咗啦，呢啲已經米已成炊啦，咁可以。唔好意思啊，因為咧，我突然之間咧，我諗起呢啲嘢，呢個匿名話我係單身嘅。唔好意思，咁你繼續講咧，都係我問題嘅。我點解會越嚟越扯出多問題嘅？即係我本身係諗住同個女仔咧生完之後咧，我就同我老婆攤牌噶，但我咧又忍唔住啊！即係我將呢件事咧，我講俾我父母聽，即係冇諗到我阿媽知道咗之後，佢就好心痛個女仔咯。佢話佢一個人喺出面，租房住啊，驚佢照顧唔好自己啊，就偷偷地將個女仔接咗返屋企啦。咁結果我諗下小圓姐姐都諗到㗎啦，即係我老婆都係知道咗件事，咁咪去我阿媽嗰度，咁咪嘈到天翻地覆咁啊！我同我老婆解釋咗好多次㗎啦，我都已經承認我對唔住我老婆啦。但當時佢咧係願意妥協嘅，因為佢一直喺度調理身體啊嘛，咁冇辦法懷二胎啊嘛，咁你知啦，咁啱有咗係好難頂嘅，佢又咁後生喎，又一次有咗咁咪就成日吐咯，嘔咯，係啊，咁所以佢咪成日打電話俾我，因為佢驚啊嘛。係啊，二玲，佢驚啊。係啊。你等等我先吓，唔好意思啊，因為咧我都唔知道邊個送嘅呢扎花。你繼續講啊。我肯定要安撫下佢噶啦。但係我老婆咧就黑埋呢啲咁嘅乾燥，一講嘢咧就好似即係有骨嘅講嘢啊。有骨啊？係啊。點解有骨啊？我唔知點形容啊。咁佢講有骨係正常嘅，因為點指傷麻壞咧？咁問題係咁呢個意外唔係佢造成噶嘛，係你造成噶嘛，係咪啊？係，但係點講咧？但係佢家日成日都去我阿媽嗰度嘈啊，仲要搞到去埋我嗰個兄弟嘅公司嗰度大嘈大鬧，甚至威脅住話要揾嗰個女仔嘅父母。我真係當時啊，俾呢啲嘢逼到我成個失去晒理智啊！我當時我咪衝動咗之後咪打咗佢咯。即係咁啊？咁佢有冇報案啊？
仲未咁又咁啊，即係話咧，呢個人咧仲係留戀你嘅。如果俾直播間嗰啲苦乸咧，你就死梗啦！我唔係話俾你知，後生仔。識嘢嘅人咧，好即係點講咧，你就死火啦！我唔係同你講笑啊！我覺得你老婆咧已經做得夠好噶啦，講真啦，你連上嚟做乜鬼啫咁？唔係想阿小圓姐姐幫幫手啊！真係嗱，你睇下呢個朋友真係小遠專插話打斷人哋渣男嘅説話。嗱，呢啲係人哋叫你，唔係我叫你喎，佢哋叫你渣男。哎呀，都係一時咩啫嘛，衝動啫嘛，我唔覺意打咗佢啫嘛。依家佢仲話唔會放過嗰個女仔，又話要同我離婚。我係希望阿小圓姐姐你可以幫手勸一勸佢。依家我點勸啊？哎呀，我知你可以噶，因為我家下好煩啊！我家姐勸佢又勸唔聽，我阿媽同佢講，佢喺度咒我阿媽，我冇晒計啦！你阿媽講佢啲乜嘢？點解佢咒你阿媽？咪話我阿媽死老嘢咯，咁都仲喺度幫個仔咯。哦，咁即係你覺得咧？咁你覺得你老婆過唔過分啊？多謝幸福一生。我理解我老婆佢係會嬲，但係家下我都想話認錯啦，咁想話挽回呢頭家嘅，所以我係叫佢連咗上嚟你嘅直播間睇睇，你可唔可以幫手說服下佢？你叫佢連上嚟啊！你係咪真係約咗佢先？如果打咧，我就費事打過去噶啦。你話連得到，佢願意連上嚟咧，我哋可以傾下。阿哥哥，你係咪唔想同你老婆分開啊？係啊係啊。我教你個辦法啊，好簡單噶咋。嗱，你聽住啊，你唔同你老婆分開，因為你當時係唔覺意啊嘛，係嘛？咁你就叫你老婆嗱，老婆唔使分開啦，叫你老婆唔覺意俾頂帽你戴。你而家唔需要呢個咩？而家咪同嗰個陀咗 BB 嗰個嘅。你咪同佢呢個安撫佢乜都好咯，咁啊叫你老婆，我呢段時間咧就要照顧嗰個女仔，咁你可以唔覺意，好似我咁樣俾頂帽我戴，有顏色嘅帽就得噶啦，你老婆就冇事噶啦。呢個咧係我哋嗰啲聽眾嚟嘅啫，評論員啊，人哋咧可以咁樣去回覆你嘅喎，我又唔知啦，你太太點樣回覆你？不如我連咗上嚟先啦，下邊有兩個咧匿名連咪嘅，我唔知道邊個係你太太，你要唔要連佢上嚟啊？呢個姐姐呢個唔算係咩辦法吧？男人同女人點同咧？點解唔同啫？男人係人，女人又係人。女人係同，你係鐵。一樣啫嘛，哥哥。一樣啫喎，哥哥，你可以唔覺意，你老婆都可以唔覺意㗎，係嘛？倒數第一咪，你係咪佢太太？如果係嘅，出下聲；唔係嘅，我連下一個。係啊。咁你講下嘢啊，姐姐，你有冇聽到咧？你先生係咁樣講嘢？我聽到㗎。係點解你會答應連上嚟嘅？其實我之所以願意連上來，係因為我真係好唔甘心。我都已經同意嗰個女人將個細路仔生落來啦，但係我老公同我家婆仲要得寸進尺，而家明目張膽將嗰個女人接翻我家婆嗰度住啊！咁係咯，即係你應承咗佢嘅。係。嗰個女人唔停咁發信息俾我老公，我真係好崩潰啊！我控制唔到自己個情緒啊！你唔使咁激動住喎，唔使咁激動住嚇。仲有啊，我真係好驚我個女會受到傷害，因為我女今年已經初三啦。孫姐姐晚上早午安啊！黐咗線添我。你好啊，種田大叔。我講淨係，你哋俾我講先啦。我個女今年初三啦，小妍姐姐。我女本來佢好乖噶，佢去到我家婆嗰度，見到嗰個女人，你知嘛？嗰個女人仲專登故意話俾我女知，佢而家陀咗我老公個蘇蝦啦。點解啊？呢個哥哥點解咧？點解會話俾佢知咧？我想問下你，即係你得一個女嘅咋？你哋兩個之間得一個女係咪？係。我女個情緒好唔穩定啊！我只有一個女咋，我就得翻一個女啊！我覺得我為咗呢頭家，我已經較低心下四啦，係咪？佢
佢而家仲要將嗰個女帶到我家婆嗰度。唔係你呢啲都係我阿媽嘅主意嚟㗎。咁點解你會連老婆都認錯？我問你。係咯，呢個問題唔好執住啦。阿姐姐啊，你有冇聽得到啊？你都覺得咧忽嘅你真係佢係咪真係認錯你咧？你覺得？你同佢相處咗咁多年啦，老實講啦，老婆都會認錯，你咪同我開玩笑咩？吓？點解唔見我去認錯老公啊？我想問，嗱，等等先，我想問你一個問題。我都建議你去出去認錯老公啊！唔係啊，我想問一個以其人問題嘅之道還治啫。其人之身。問一個問題啊，你係咪一早就入咗嚟聽住，所以佢講咧認錯老婆咧喺呢個直播間？你係咪一早就入咗嚟？佢一早會打電話過來同我講，話雷小賢姐姐呢度有嘢同我傾呢單嘢。哦，咁即係話你一早入咗嚟嘅，佢嘅解釋就係話咧佢認錯咗你係咪？係啊，唉，呢啲其實都係佢自己嘅託詞啫，佢自己嘅藉口啫。你問下你直播間嗰啲人有咩？我真唔，你同我開咩國際玩笑啊？吓，認錯老婆，你真係當我係傻噶吓？咁你係咪認錯老婆？你再講多次啊！你都信啊？唔係我家下亦係認錯咗，我真係認錯咗咧。荒謬！你話嗱呢個借口嚟嘅咋？阿條錯啦，唔係，哎呀，你直接啲好過啦！你睇啲人打字你戇居嘅你都。話你吹鳩水啊，吹狗水啊，見唔見到啊？你係揾借口咋咯？你知道潮汕人都真係無後為大㗎呢啲嘢。潮汕人無後為大，我奶奶就潮汕人。你整咗幾多個啊？傳宗接代㗎嘛？一個咁大把。你做咩唔生幾個啊？好彩個仔，好彩有個仔啊！好彩係咯，如果我老公係咁，我唔少柒佢。你黐線，我走啦，匿名太太，我走啦，係我走，仲要打埋你喎。唔係我係我第一時間報母子叔叔我當啦，時打飲醉咗女關埋人，你個燈係男人嚟㗎，係你做錯啊！唔係我關埋個燈，邊度睇到個樣啫？又飲醉咗。把聲唔好揾呢啲借口啊！如果你揾呢啲唔係老婆，借口嘅話咧，你聽我盞講啦，我真笑人。係知道錯啦，好唔好？大家唔好講。即係當時飲錯咗，我認錯咗，我唔想㗎。咁你講兩句啊，仲田大叔。阿哥哥係咪裝有導航㗎？飲醉咗酒有得去嘅咩？我成日飲酒嘅喎，飲醉咗酒冇得去個裝導航啊！冇呃人啊！認咗佢，老老實實。你係真係出軌，你係真係出軌啊！阿哥哥，你係有心出軌嘅。就咁就得㗎啦，就老老實實講，就唔好話佢認錯，就一句係我中意人哋屋企冇仔，咁啊講咧就好心服口服，即係同阿媽溝通點樣搞掂呢壇嘢，冇去話認錯啦，將導航咩？大佬啊，認錯一句冇聽阿叔教你，認錯咗之後睇點樣去原諒，點樣去過呢個關，點樣去商量，同阿媽三口六面坐落嚟商量。同阿媽傾乜鬼啫？咁人外父外母啊，要賠幾多錢俾人哋離開呢頭家㗎啦，唔要啦。咁我哋冇叫人哋離開呢頭家，咁問題係而家佢又想嚟挽回呢頭家嘅。係啊，我想挽回㗎。冇得玩嘅，你自己錯都有得冇嘢。玩啫，你係咪發緊夢啊？但係最起碼阿哥仔啊，錯啦！阿哥仔，其實咧，咁我同你講啦，咁你明明係做咗一啲咁樣嘅事，但係你不斷咁樣揾借口嚟欺騙你老婆，你仲喺呢個直播間嚟欺騙，咁咪有啲假啦，真係啊！有啲假啊，假插你哋人，你都假。發生都發生咗啦，咁家下講真，男人同女人唔同啊！你唔好我要你同傳宗接代，我要男丁㗎。咁你規定佢係男丁嚟嘅咧咩？好渣！你隻渣男啊！你係做錯就做錯，就同老婆講，老婆對唔住，我犯咗天下間所有男人都犯嘅錯，得唔得啫？認錯老婆，我頭先都同你講啦，你老婆可唔可以認錯老公啊？你老婆可唔可以唔覺意俾頂帽你戴啊？你上嚟咁耐，我未聽到你一個好誠心咁認錯。唉，男人同女人唔同，點樣唔同啊？認咗錯。我哋呢邊啲女人好多都係好大度嘅。你啲黐孖筋嘅，係咩對你大度啊？又打老婆，出邊有小花，仲要打老婆。
你有小花認錯，你唔打老婆都仲有講，打老婆會唔覺意打老婆嘅咩嚇？會衝動嘅咩？萬一唔係哥哥仔，我又想問一句啦，萬一你老婆又喺出邊，咁你又點答呢個問題俾我？你答出嚟俾我聽先。我係男人，我想問呢個問題。你萬一你老婆有呢件事咁樣，你又有冇原諒之地？你啲冇萬一嘅，冇萬一嘅。你翻去同你阿媽講答唔答呢個問題？冇啦，萬一就係1萬。咁嘅事情發生喺你身上，你接唔接受？我唔係講真，我今日上到嚟咁多個人對住我，我覺得我仲唔夠誠心咩？咁樣你啲叫做生埋，成日話唔覺意認錯老婆。哥哥，你成三條鐵啊！上到嚟話認錯老婆，咁認錯乜嘢都冇一句老實説話講出嚟，潮汕撚條親撚點撚嘅？你講我聽啦，你撚出嚟。唔係我老婆一開始已經原諒咗我啊，家下佢反悔啊！反悔都正常。反悔啊？點解個反悔咧？咁你應承咗佢嘅呢個阿嫂啊？應承咧，匿名太太。你當時應承咗人哋係生咗出嚟，依家你帶翻屋企光明正大，2挑1硬超，你明白未？匿名太太，唔好意思，我想問你一句先，點解你當初會應承佢嘅，接受嘅？我點可能應承佢接受佢啊？我真係我已經崩潰啦！我崩潰啦！我都應承過個女人生落來嘅，但係而家佢哋好過分啊！你知唔知啊？之前同佢講啊，呢名太太唔係你唔好激動住，我只係問你一句，點解你當初知道你有呢件事嘅時候，點解你會接受佢呢個 BB 先？我點可能接受啊？因為我自己托唔到，冇辦法，佢哋屋企又要男丁啊嘛。我得翻一個女，之前咧佢同我講話生落來嗰個女仔就會走，但係而家呢個女仔越嚟越猖狂啦，影響到我女啦。啊，點樣？係因為點樣影響？係去咗你家婆嗰度住係咪？係啊，佢咪同我女講咯，話而家我托住你爸爸嘅蘇蝦 BB 喎，佢而家完全係登堂入室啦。咁真係登堂入室嘅喎，咁樣如果係咁樣咧，呢個女仔係有心計嘅喎，哥哥係好有心計喎，唔係同你講笑嘅喎。你當時講係生咗就走人嘅，而家你就帶咗入嚟，咁你話點啊？挑戰人哋底線，都讓一步。潮汕佬可以咁做嘅，小遠，直到間咁嘅人都係有咁嘅。我同你講啦，可以生就可以講叫做一筆勾銷，一生完之後就放低就俾，即係話俾幾多個得不了，咁樣就走人。短圓姐姐，你聽我講一句啦。有呢個咁嘅做法。短姐姐，你聽我講。我同你講，我個女而家情緒好唔穩定啊。當時講咗話唔會俾我哋個女知嘅，大人個事都唔牽扯到我哋個仔女個身上，係咪？而家我個女知道之後，佢成個人個情緒係好唔穩定㗎。我女而家初3㗎啦。咁既然初3嘅話咧，咁佢係有意為之嘅喎，哥哥啊。咁你個女咧都10幾歲啦，都帶到個女咁大個咯。咁我問你啦，點解你唔乜嘢嘅？唔珍惜下嘅？唔係唔珍惜啊，係其實阿嘉怡啊，即係嗰個佢係好單純㗎，你見過佢㗎啦，老婆。點單純法啊？真係好笑，好單純。點單純法啊？有我咁單純？你覺得個單純定係佢單純啊？小燕姐姐單純嚇，唔係人哋已經係承諾咗生完個 BB 佢就會離開㗎啦。咁我點解無緣無故同你搲生個仔啊？我想問下你點解啊？因為佢心善，因為佢係仙女下凡菩薩心腸，定係因為乜嘢啊？我想問下直播間嘅人會唔會咧無緣無故我行去咧俾人哋認錯做老婆，然之後同佢有咗 BB， 然之後再點樣啊？我就好大愛咁樣同你生咗個小朋友，然之後我夾出路啊！依家係叫做一步一步行入去間屋，入咗間屋就以後以個細路照顧為主，一步一步逼到人哋冇路行，咁簡單。會唔會啊？其實講真嘅，你知唔知呢個女仔呢個出邊嗰個女幾毒辣啊？特登同個女講，因為佢個女而家係初3，差唔多準備就中考，
一個小朋友個前途就啱啱開始，中考係好緊要嘅，佢影響個小朋友個中考，即係影響個小朋友個前途。哇，好毒啊佢！唔係佢唔係你哋講啲咩心機女啊？收聲啊！你咩單佢講出嚟冇姐姐咩？無小圓姐姐意㗎成個直播間最單純㗎啦，你單唔單純過小圓姐姐啊？係咯，我最單純你收聲嘅啫。啊你！好單純。唔係佢只不過係同我個女分享喜悅啫嘛。點樣分享喜悅啊？我想問下你點分享喜悅啊？你知唔知哥哥一個嚟咗就算啦中考對於咁樣小朋友嚟講冇用嘅呢個男係人幾重要啊？中考啊！喂，嗰個前途嚟㗎，你個女嘅前途要分享。我真係好單純嘅勇姐，我都唔識得點樣去反鳩姐啊！佢故意喺我哋個女面前話陀咗你個蘇蝦，咁都叫單純？你有冇人諗過我哋個女聽到呢啲説話個心係幾難受啊？佢嘅情緒唔穩定啊，影響咗中考。你話點算啊？你做老豆嘅你點諗㗎？唔係佢前途都毀咗啊！你哋咁樣，哥哥咁佢都唔樣真係。知道啦，琳琳，即係我哋嘅女會突然間去我阿媽屋企㗎。我都同阿琳琳講咗，即係我同你係唔會離婚嘅。我都希望話你可以為咗我哋呢大家退一步，好唔好？我想問下你一句説話，你個女點解未能夠去阿媽嗰度？你講我聽。係啊，點解你個女唔可以去埋佢啫？唔係，我問你，你個女叫你阿媽做乜嘢？你講我聽呢句説話，你講就得㗎啦。我好頂頸嘅呢份嘢。啊，你講。係，你講我聽。嫲嫲咯。點解叫咗嫲嫲？點解未能夠去啊？你應該租間屋喺出邊，老老實實。你阿媽去陪都好，探好都可以原諒。潮汕人真係有呢個咁嘅風俗，我係真。係咪真係嘅種田大叔？你乜噏得噏喎？人哋係咁嘅，即係話可以叫做即係借乜嘢福咁樣嘅意思，即係俾錢買單有人。哇！有冇咁樣㗎？思想咩？有。而家現代冇呢一樣嘢㗎啦。你睇而家現代女性會唔會肯俾你借套啊？如果原配喺屋企，唔會㗎，唔會除非冇地㗎。位，冇理由嘅講埋啲説話。我聽到着火啊！阿小遠，係阿小遠，你知唔知？阿嫂，其實你老公咧個心就唔喺你度噶啦，佢唔會同你嚟嘅，因為佢驚你咧分去一半啊！佢唔想你同佢嚟咗之後攞去一半財產啊！哇！呢個哥哥錢又唔捨得俾老婆啊，又拖住個老婆，又要老婆接受你，你真係渣男，你都玷污渣男個名啊！渣男形容你都算好啦，唔話俾你聽啦，渣男都不如啊！唔係嘅，嗰日只不過你唔好係平解釋時。咁多，你係想同個老婆好嘅，你誠心啲道歉好唔好？唔好人哋講一樣，你係對人一樣，解釋一樣。你解係啊，你係誠心啲啦，講真嘅誠心啲啦你話個。女仔單純係咪啊？單純就唔會同你上床咧，係嘛？哎死火啦，封號。阿哥哥，唔好講呢個呢個女仔單純啊，佢就唔會俾你認錯係老婆啦。係咯，一個正常嘅女仔單純呢度，如果一個男埋嚟我度算，我一腳踹開去啦，有乜理由話會俾你埋嚟嘅？單純。唔係咁啊！阿彩色，首先你唔好聽佢哋呢班人講嘢啦。嗱，唔關我事㗎啦，係嗰啲聽眾連上嚟話你嘅啫，我冇出過聲㗎。佢哋講咁多教壞你㗎咋，即係我。係啊，啲人教壞佢啊，你就冇壞到，你壞到骨頭都酥咗啦，仲未壞到，你又對壞係你仲喺度。我想一人退一步，好冇？唔好去搞事啦，即係。阿嫂，唔好同佢退，阿嫂，我講你啊，當初你唔搞事冇呢件事。你有晒證據㗎，嫂，你有晒證據，有晒成㗎啦，可以去某院㗎啦，告佢啦。你有七成㗎，你可以攞翻7成㗎。告佢。攞7成啊！攞7成啊！我都建議你告佢啊。攞7成啊！去某院起訴啊！佢另外仲要俾個女嘅撫養費，攞佢7成啊！冇得講噶，另外俾嘅個女嘅撫養費就咁簡單，帶埋個女出去，冇喺佢度。攞咩7成都唔係攞幾多成嘅問題。男人。我係為咗公接啲內咋。講乜春嘅喺度？阿小圓姐姐可唔可以叫啲評論員落去啊？真係喂，寧教人打仔，莫教人分仔，你哋做咩咁啊？係你自己分㗎，係你做。唔係啊嗱，我哋呢度咧係聊天直播間，咁連得上嚟嘅人哋又花1蚊雞，你又花1蚊雞連上嚟，係咪先？我哋大家都係傾下嘅啫。
我阿嫂唔連使講上嚟係希咁多啦，嫂，望你而家有晒證據㗎。嘅。你哋一直叫我老婆離婚算點冇啫？佢咯，挽回。冇得挽回㗎，嫂呢段婚姻，因為老公冇仔到而家都未認錯。冇仔係咪冇過唔到活啊？問題我哋一個個嚟啊，唔好咁嘈，我哋一個個排住隊啊！嗱，咁你睇下，人哋都覺得如果你有心認錯嘅，你就真真正正咁樣喺呢度同佢道歉認錯，睇下點樣解決後邊呢件事。嗱，咁啊，我約你連上嚟咧，我真係想同你認錯，我仲叫埋阿嘉怡連上嚟㗎，而且同你保證咗，你放心好唔好？你叫佢我哋唔係嚟做乜嘢啊家從屋閉家無寧日啦，得唔得啊？哇！唔係啊，你叫佢連上嚟做乜鬼啊你？唔係小娟姐姐，你咁嗰啲男人完全冇擔當啊！正一頓將個責任推身。晒落個婆婆度。你叫呢個女人起嚟做乜嘢啊？正趴街嚟嘅呢個。唉，你真係蠢嘅，我話俾你知。阿嫂，你唔使聽嗰個上嚟嗰個講乜嘢㗎啦，你而家只能夠走呢個某院嘅咋。係啊俾錢你咪某院咯，你攞翻70再嚟，70%再嚟你個女嘅撫養費。我聽咁耐，如果佢係誠心道歉啊，小圓佢都唔使連買小花上嚟啦，佢連小花上嚟做咩示威啊？嚇！喂，志斌，咁多年啦，我為呢頭家付出咁多啊，你就咁至對我？你有冇諗過我感受啊？你點解仲要叫佢過來啊？唔係，好啊，你叫佢練，你夠膽就叫佢而家練。咁你阿姐姐，佢連咗上嚟咧，就唔該你錄屏，呢啲係證據嚟㗎。去到某院嚟講，呢啲證據嚟㗎。唔係啊，老婆，我知道呢件事我處理唔好，但係嘉怡佢真係唔係特登㗎，佢年紀細又陀住個 BB，可能係我你叫佢連上嚟啊周全，好唔好啊我已經我講過佢㗎啦，佢都知錯㗎啦，好唔好？佢都知錯，點啊？你而家仲知錯走啦係嘛？喂，志斌，你點解而家仲要幫住佢啊？吓？你究竟你係向住邊個㗎？我為呢頭家付出咁多年，你就咁對我？你仲話佢知錯？你將個女人接翻屋企嗰陣時候，你有冇諗到過我個感受啊？吓？你話佢年紀細唔懂事，佢28個啦，佢仲晒咩鬼晒喎？我唔係想護住佢啊，我只不過係想將件事解決好咋，我唔係啊，咁你不如叫佢連上嚟啊！㗎啦，去某院啦。我覺得我建議係咁咯，個男人都冇死不悔改，你根本聽得出。喂，志斌，我真係諗唔明喎，佢對我個傷害，你哋對我個傷害我唔講啦。問題佢對我哋個女做出咁嘅傷害，你點解仲要幫住佢啊？我主要係我阿媽佢心痛，佢一個人唔容易先接佢翻去連啦，㗎嘛。你叫佢過來，你都話叫佢過來，連啦，你叫佢依家就過來，你叫佢依家就連，你叫啦。我哋平靜少少，唔好咁激動啊！如果唔阿姐姐係嘅話咧唔好激，動，阿嫂唔好咁激動。總之呢個小花一上嚟，你就馬上截呢個錄屏。去我明白到某院，你將你今日所有嘅錄屏俾晒某院，就 O K 㗎啦。即係你哋明唔明白啊？你知唔知啊？明啊佢媽亦心痛，亦心痛嗰個女人係咪？咁邊個心痛我啊？邊個心痛我個女啊？吓，志斌，你而家咩都係嗰個女人，好似好無辜、好委屈咁子，好似搞到我好唔識做人咁子。你叫佢來啊！你叫佢來。專教人分妻啊！我屌啦聲啊！我幾時講過啊？我幾時講過啊，大佬？即係你哋冇講小圓姐姐啦，小圓姐姐都係幫我呢件事。我小圓姐冇啊！我真係冇教人分妻嘅喎，大佬係直播間評論員講嘅喎。小圓姐姐，你冇嬲氣啊！即係你都冇因為呢種衰嘅院使乜理佢嘅嗰啲？你咁樣得唔得啊？你嗱咁人哋都係正常講嘢嘅啫喎。